勤力嘅伙計就一定唔蠱惑？錯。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咧，咦，好勤勞嘅伙計咧一定係唔蠱惑嘅，唔係嘅。嗱，我去講下我自己嘅曾經發生嘅一啲事情啦。咁我嗰陣時咧，我喺電腦業裏面去做嘅。咁有一個伙計咧，就真係好早返，同埋咧好多時候咧好盡力咁樣去 sell。但係我發覺咧，佢嘅企業同埋生意額咧都係特別低嘅。咁我就偷偷地咁樣去留意佢幾樣嘢啦咁樣。第一樣嘢就可能好容易都會估到啦，因為我嗰陣時係一個收現金嘅行業。佢專登去早返1個鐘頭咧，就可能咧係博一啲嘅外國人買嘢，然後佢就將現金咧就咁袋落袋，就唔打落收銀機。咁呢個可能好多人咧都或者會洞悉到，但係最得意嘅就係有時咧有某一隻貨咧，我每一間鋪都賣得好好喎。咁點解佢嗰間咁靚嘅鋪係賣得特別差嘅咧？原來最後咧我去同翻一啲嘅供應商、批發商去睇翻，喂，唔係啊，原來你嗰間鋪咧係賣得最好嘅，唔係喎，但我睇落去冇乜生意喎，賣你嘅產品賣得好差。佢話唔係喎，你枕住同我入貨。原來咧呢個伙計咧好蠱惑啦。原來咧佢自己好努力咁樣去 sell 呢啲貨，但係咧佢就將嗰啲錢自己袋咗。但係袋咗之後咧，佢就唔係話用公司嘅錢去入貨，因為我一定會知道嘛，而係佢入咗貨賺咗嘅錢，佢自己揞荷包再入貨。所以咧，我每一間鋪咧，一日平均賣到20件，其實佢嗰間鋪咧，一日平均都賣到成30件。咁你諗下啦，佢每一日就借用咗你間鋪嚟自己賣貨，跟住自己再俾錢入貨，喺你間鋪裏面做緊佢嘅生意。咁究竟伙計係咪真係勤力咧？就代表唔蠱惑咧？一定唔係啦。留言區去講下你個伙計有冇曾經出過你嘅蠱惑咧？好片記得俾朋友